好咁啊，又嚟翻復盤啦嚇，咁啊又係嗰句啦，咁啊升就梗啦，咁啊當全世界又話跌嘅時候啊，回條沽嘅時候，我又話俾你知買升啦，好簡單嘅啫，係嘛？最後作咩啊？係咪呢啲啊？16、18啦，係咪？OK，解釋完啦，其實已經 OK。上回就講到叫你喺呢個波士試下玩啦，係嘛？試下玩啦，即係臨收工嘅時候，係嘛？因為波士夠厚啊嘛。咁其實係拍片嗰時，其實已經係都係好似呢啲位啦。其實佢啲已經彈咗之後，拍片嗰時已經第二 round 嚟嘅啫。所以啲講 OK，咁總之播放唔播算啦。咁你播你俾兩三蚊佢啦，都係嗰句啦。咁啊再落就唔使搏啦，咁啊直接俾翻個大成交1:1佢，咁啊搞掂㗎啦。OK，咁啊一係18，一係16啦，16你記得㗎啦，即係前四撞啦呢個。講啊唔講啦，總之4月幾嗰個啦，就係都唔使問點解咧，睇翻之前嗰啲集數你就知嘅啦。總之 N 年前老年咁遠，有個4撞定唔知3撞嗰啲棍啊。OK，唔記得咗啦，總之唔記得3定4已經，一路玩到而家啦。呢幾個紅色嘅價位啦，16、29、37、46嗰類，其實你睇到呢一刻都仲啱啊，好變態啊！係嘛？你估唔到好變態啊！真係啊，16再俾反應，29老尷啦，咁其實都有嘅呢度係嘛？跟住37就係今日磨得你最耐啦，臨尾都係37頂上去啊，係咪？跟住46就唔好講啊，46好似冇料到係嘛？46咪呢下咯，作落嚟嗰時俾你咯，係嘛？廢話唔講啦，咁總之都係啦，一個大成交向下1:1咪立翻佢。咁我亦都講咗俾你知係嘛？就算佢再掃低啲啊，係嘛？咁我都話俾你知條 deadline 啦。最後如果你係都要睇佢升的話，嗰條 deadline 咪就係咪就係13.10呢啲位咯。話俾你知啦，咁咪月線圖嗰個死人頭啊，總之係嘛？就係咁咯。總之上次咪解釋咗俾你知，月線圖嗰啲頭根本就一個鉗住一個上啊嘛。咁你理論上，如果你唔係懟落去嘅話，係咪？咁你都係鉗住個頭上啊，咁好合理啊，係咪？咁佢個收市價唔係13咯，吹漲嘅，係咪？有冇人咁樣教你玩呢？就係咁吹漲。OK，咁所以就完美又立個底啦。如果你做到的話，咁啊今日衰少少啦，係咪？冇乜大成交，你見佢係咪？其實真係冇。如果你用翻15分鐘睇佢最大個碌都係呢個10點鐘嘅4.85K，咁即係尾盤又失蹤，咁即係尾盤失蹤，你知聽咩料啦？咪俾個單邊你咯，聽日還拖咯，次次都係咁啦，係嘛？今日我又唔知係咪咩假期咩剩啊，我咪冇忘記咗睇下歷今個禮拜，咁啊所以唔知係咪冇事定乜鬼嘢啦嚇，咁總之都唔影響我入切入啦嚇，咁亦都簡單地係嘛？大成交1:1又好，乜鬼都好啦，咁啊然後嚟到呢度啦，咁啊早盤啊3K1係咪？咁所以就係咯，即係如果你要做沽，咁咪呢兩支對翻上去咯，咁呢啲話你咪考慮下咯。咁47啦係咩嚟？咁咪即係46咯，照咁咪落翻嚟咯，係嘛？講完啦，咪做咩好講？係咪？你都見到呢啲咁嘅和難點啦，搏住咁搏下嚟先咯，咁啊搏多兩搏都係上噶啦，係咪？OK。咁啊講晒啦，咁你又係啦，最後咁啊落咗嚟啦，咁啊博市突破回測落，係咪？咁啊上翻嚟，咁啊玩下你，磨下你，最終咪又係入翻個博市，就係呢個硬上去咯。就係咁啦，解釋完啦，咁我希望佢一路飛咯，繼續係咪？即係而家呢個位嚟講就，即係如果你係買升咗呢啲位買，你都可以繼續搏下去咯。即係又係嗰句，即係如果佢開到咁嘅樣嘅時候，係嘛？咁暫時又係呢幾個橙色就係上個週嘅阻力啦，啲黃藍點啦，係咪？咁好邪惡㗎，而家呢壇嘢。如果你有心留意下啦，佢根本上所有嘅實體最高啦，咁啊大概係呢，唔係大概啦，根本就係呢支嘢個 high 啦，呢支嘢個 high 啦。呢支個 high 就57.7啦，咁所以而家暫時停咗喺57，就係嗰啲最高嘅實體。咁啊低位就係呢度嚟嘅啫，即係實體我講。O K，咁你攬翻晒上去，根本
由頭到尾都係即係你唔好理嗰啲影視啦，成日都話嗰啲嘢昆你嘅啫，佢最終佢個核心都仍然喺呢度。咁所以如果佢真係再出到去啦，理論上佢就可以一路飛咁樣咯，就係咁啊，冇揾個頂。OK，咁呢啲你都見到啦，咪 hit 咗啲大位咁，即係有機會讀呢邊啊，真係就係咁啦。OK，咁啊，聽日就冇乜特別噶啦。聽日理論上我會睇佢繼續飛啦，總之我自己會睇佢繼續飛啦。唔係都唔會同你講 deadline 啦，升嘅 deadline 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啱啱升翻上嚟，其實可以今次可以再挑戰呢啲啦，即係我自己睇係有權破3500啊，今次。OK，咁啊點解就唔解釋俾你聽？總之有權破3500啦。咁啊舊生你自己睇下張圖，你就知咩料㗎啦。你有學過我啲終極必殺技咁，你就知咩料，其實諗都唔使諗。係非常之好做，即係其實無論佢最終係真係3500億或向翻下作啦，我都係話俾你知，兩邊都好恐怖嘅。向下作我都咁寫包單啦，2300一定會到。如果升上去嘅話，我都同你講啊，就俾你 app 下先啦，升到上去咪咁咯，即係我咁啊，我又唔會昆你啊，我都冇昆你啊，隨手揦個 trade 都贏㗎啦，係咪先？OK，咁啊升上去就係咁㗎啦，自己 app 下啦。OK，依家我係睇呢隻嘅，唔係講笑，4000係有機會。OK，咁啊都係要過到過到60蚊啦，起碼過到60蚊啦，即係過翻嗰個周。講翻我上個禮拜嘅周嘅藍點啦，總之而家你都谷晒頭喺度啫嘛，係嘛？但係個 wave 好靚喎，你留意翻個 wave 係好鬼死靚，即係呢啲睇下先。你淨係睇佢今日跑嘅都好靚嘅，15分鐘啦，係咪？即係一段咁嘅快衝啦，係嘛？即係。快衝嘅作啲大位啦，總之你一開波咁樣嘭嘭嘭咁樣衝落嚟，撞啲大位，跟住即時咬翻上嚟啦。其實呢啲已經係好明顯一個好靚嘅轉勢咯，我想講。OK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度有個 box 嘅，不過我好似冇講，都冇話。OK，其實呢度啦，上次都非常之低 B 嗰陣時都仲未去完旅行，好似係嘛6月2號。係咯，3號先翻嚟咯。咁其實呢度一開波啊，總之整咗個4小時博士啦。呢度冇話分俾大家啫，都唔重要啦。即係如果你係就自己種貨嘅，應該明白咗好多嘢。OK，呢度啊，4撞1，咁我仲有少裂口啦，係嘛？所以其實。又係嗰句啦，即係如果你記得係嘛，即係之前嗰個現貨同期貨都追到好鬼近噶嘛，咁啊最後佢又開翻裂口升啦，咁所以成壇嘢啦，其實又要睇翻升咯，即係衰啲講呢度出咗個4撞1啦，咁啊所以其實佢翻返嚟呢啲位咁咪又係咯，頂打一次咯，頂打一次咯，咁啊希望佢就一甩咯 ，OK。就係咁咯，所以聽日你都冇咩揀咧。聽日你都係揀翻啲，如果佢回係揀41、47啦，咁啊都係睇翻啲低能分析加呢啲咁嘅大位啦，咁啊話得出嚟就係啦，46、47啦，都係呢啲咯。OK，呢度就睇翻日啦，日你見到即係唔睇呢個先啦，唔好咁進取呢個。係咪唔進取喺40係嘛？咁你睇呢個進取嘅就51啦。咁其實癲啲同你講51都 OK 嘅，因為4小時大成交係嘛？佢都有51喺度。即係如果你極進取，你就搏51、2啦。咁冇咁進取，你就揀翻47啦。OK，甚至乎再冇咁進取，你就揀呢啲咯。咁你要點揀啊？咁你就係最好嗰句係嘛？永遠最好嘅調整位，你就係打到琴日支大成交咯，即係聽日嘅就應該打到呢支大成交，所以其實衰啲講就呢一係你係揀47，同埋一係你係揀翻38咁咯，得唔得？
就係咁咯。咁我俾多少少嘅牽示你啦。OK，咁我呢度啦，即係唔知你揾唔揾到啦。呢度 OK，小時對30分鐘，你知，再對15分鐘，你知。OK，三座 OK 突破，睇回測咁啦。OK，大致上係咁啦，明啦。總之進取嘅搏佢51、2就搏佢啦。其實根本騎住晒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啲係咩嚟㗎？54係咪先？54、57咁嘅，頭先都講咗，都係咪呢啲咯？55、57、60咁你屈晒機啊嘛！又周線藍點，又有啲前日線，乜日線唔使理佢，跟住仲有個月線圖大位咯，係咪55咯？月線圖個藍點咯，就係上個月嘅藍點咯。仲挑戰緊㗎，真係我都係嗰句啦。你一個頭咁食上去其實，你就算唔睇嗰啲影線，只不過佢突然間升翻慢啲咯，因為呢度黐線得滯啫。OK，咁係一支非常誇張嘅陽燭啦，係咪？所以咁咯，總之升唔升到就唔知啊。即係呢個位可能我又搏翻你都唔出奇，咁所以我又唔建議51日咁進取咯。總之你自己揀啊，最好揀翻呢支咯，或者47起咯，你穩陣啲就再穩陣啲啊，42啦，咁我哋自己諗咯。OK，咁今日又係冇尾盤咁，所以聽日一定係嘭嘭聲啦，一係就全部嘭翻晒落嚟，一係就升到又唔可以飛天嘅，咁啊俾到個靚位大家啦，就係大成交1:2啦，即係你見到呢啲冇乜成交，一定係谷起碼谷，而家都係1:1啦，咁啊1:2就博士頂啦，咁你揀呢個咯，睇到1:3啦，OK，揀75蚊呢個位再沽佢啦，OK，咁啊係咁多啦，咁就係咁先啦，其他啲都唔更新嘅，咁啊 Bitcoin 又對翻上去啦，就係冇計啊！佢始終都係踩住嗰個周撞日嗰個死人頭好勁呢個位，唔知點解，都唔使知點解啊！企穩就企穩咯，即係我話諗住試下掛呢啲咁頭底咁都掛唔到，咁啊又唔回測，咁啊直飛咁啊，咁啊暫時都冇得搞嘅 Bitcoin，就係諗你都諗佢升啊！老實講，不過問題係會唔會再橫多你幾廿萬次咁咯？升係梗啦，呢隻可能同我咁一齊飛啦，咁就有啊，唔使講啦，有啊飛咗得啦，係咪？咁琴日已經講咗啦，係嘛？上次而家叫你博士大揼嗰個都係有啊腳飛啦，飛到邊度唔知，因為佢其實可以係嘛，可以好 Q 遠嘅，老實講。不過啱再上。即係去到65.4，你見到都好多前底喺度啦，咁所以呢度應該都會定一定嘅。咁但係由於佢潛水潛得太耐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覺得佢可以飛好遠嘅呢度。所以上次講係嘛，N 年前啊5月頭咁啊有個5撞咁係咪先？根本呢個位你唔買你真係笨。咁所以其實講你嘥氣，一早喺呢度買啊，乜都唔使諗。